哋今日呢睇下呢個屋企嘅珍珠龜嘅食嘢過程啊！佢而家呢就食咗超過10幾粒嘅嘢㗎。我哋睇下佢幾時可以食晒呢一堆嘢啊！我哋 close up 睇下佢個口部動作。哇！佢而家係咁洗啊！哇！一路洗啦，係啦！哇！咬到粉碎啊！好似我之前嗰個玻璃咁啊，粉碎嘅。哇！嚼啊！一路嚼。佢個動作非常之緩慢嘅。佢而家準備襲擊佢主人隔離嗰個公仔。呢個公仔叫做小珍珠啊！嗱，佢望住嗰隻嘢啦。我哋睇下佢個屋企環境啊。嗱，有落地玻璃㗎，仲有個窗台㗎喎。仲有好多 frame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呢，見到隻手養下佢係佢個豬主人啦。哇！後邊呢，仲有一堆瓷器做㗎喎，有隻好細㗎，好似玉咁嘅，價值連城。好啦，佢而家食緊佢角落頭嗰度嗰啲啦，繼續食喎。但係佢嘅主人呢，都仲未食早餐㗎喎。